古語有云啦，銀子係事小啊，非是是但。我上網啦，見到李嘉誠先生啦，曾經講過一句説話嘅。嗱，我唔知係咪佢講啦，但係好多網站都係 call 佢啦。係咁佢就話：當一個人肯為賺錢而放低面子嘅時候呢，就代表你懂事；當你能夠用錢嚟賺翻你嘅面子嘅時候呢，就代表你成功。咁再落去啦，就係如果當你能夠用面子就已經賺到錢嘅時候呢，就代表你已經係一個人物啦。其中一個另外愛面子喺人生關係入邊呢，就係喺情侶身上發生得比較多嘅，就係好在乎人哋點睇呢段關係。即係可能有啲愛面子就係喂，我生日我一定要去邊間酒店酒店邊間餐廳食飯，跟住然後你一定要送乜乜乜禮物俾自己。但可能嗰樣嘢其實唔係因為你自己好想要，而係你希望係做完之後 IG 有其他人去覺得好羨慕自己。即係其實呢樣嘢都係阻礙咗好多感情關係，因為其實最終喺呢段感情嘅入邊，其實只係得兩個人啫嘛。咁但係如果加入咗咁多其他人嘅視線，然後就一定要係靠其他人嘅 validation 或者係其他人嘅意見先至去維繫呢個感情嘅話，其實係好難維繫，因為一定會有100萬種唔同嘅人去俾意見啦。一啲人就會覺得好好，一啲人覺得唔好。咁但係其實實質上喺呢段關係入邊嘅，其實就係你自己啫嘛。咁所以何必咁介意呢樣嘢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 Anson， 我係 Carol， 歡迎大家翻返嚟偷聽隔離台。 Lessons from the Next Table。我哋咧係一個關於個人成長啦同埋職場嘅 podcast。如果中意我哋嘅內容咧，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仲要撳埋個鐘仔，咁我哋一有新嘅內容咧就會即刻通知你啦。仲有 Spotify 嘅朋友啊，記得除咗聽之外咧，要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 啦，仲要俾5星好評俾我哋。好，咁今日咧我哋又係一個好靚嘅地方啦。咁其實就係 Giovanni 喺麥花臣旗艦店。咁咧如果大家咧想飲咖啡啦或者睇家私咧，其實都非常歡迎可以過嚟呢度咧 chill 下嘅。佢哋仲會有 live 嘅表演啦。咁好多時下晝都會有人喺度唱歌嘅。冇錯，而家我見到佢哋咧仲有啲優惠添啊！大家快啲過嚟睇下。好，今日講咩？今日講咩啊？嗱，古語有云啦，銀子事小，非時事大。唔知大家認唔認同呢？我唔認同。我都唔認同嘅，係啦。 Okay 咁可以講下點解唔認同先？因為其實咧，我覺得好多時面子啦，都係嚟自於覺得呢個面子同自己嘅自尊係掛鈎嘅。咁所以咧，我覺得我自己有好多人生不要面子嘅位咧，係成就咗我好多唔同嘅嘢嘅。咁所以我就會奉勸大家，其實都可以唔使成日都咁要面咯。我都認同嘅。我發覺出嚟做嘢耐咗啲咧，我覺得面子其實係攞嚟放低嘅。因為有好多時你放低咗面子之後咧，你反而會得到更加多嘅嘢。係啊，係啊。咁有幾樣嘢其實我想分享啦。咁第一樣嘢咧，其實點解我會話不要面子係成就咗我好多嘢咧？咁其中一個啦，就係因為我發覺喺我嘅職場嘅路上，或者其實我人生路上咧，好多時都會有人會俾 feedback 我話，可能有邊啲位你做得冇咁好，或者其實你係點樣先可以進步啦。咁我覺得係因為我唔係太要面，咁所以我係可以放低自己去理解對方點解會講呢一啲嘢。咁我就係聽完呢啲嘢之後，我先至可以去令自己做得更加好嘛。咁所以點解我覺得大家成日都會覺得我喺職場上係有少少直升機咁樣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唔覺得我去到邊一個位就係我識晒所有嘢咯。即係我都會好虛心咁去問人，就係其實呢樣嘢我點樣可以再做得好啲咯。我有問過啲朋友啦，你覺得我面皮薄唔薄、厚唔厚咁樣啦？跟住佢話一時時啦。我話你覺得我幾時厚幾時薄咧？咁樣佢就話你想人哋幫你手嘅時候咧，你塊面皮係最厚噶啦。跟住我話咁係啊嘛，喂大佬啊，你即係你學你話齋啦，唔會識晒所有嘢噶嘛一個人。咁你去到一啲位真係需要幫手，你真係要不恥下問，真係需要放低你嘅身段去揾人幫手咯。即係我嗱，首先我覺得自己並冇任何身段嘅，但係唔知點解有啲人硬係嗰個面皮好薄，唔敢開口問噶嘛。即係佢怕魚怕柒咁樣，咁我唔怕嘅。我純粹就係喂，我今次搞唔掂。咁咪嗌聲大佬咯，叫聲乜啫乜啫乜嘢乜嘢，喂幫幫手啊！今次咁其實佢哋即係被我問嘅人，聽到我肯即係擺自己喺一個低位啦，然之後去求佢哋嘅時候咧，佢哋都肯幫我嘅。咁我覺得我都係想要解決事情啫。咁你壓住個面係冇用㗎，我解決唔到件事情，收唔到錢啊嘛，仲大鑊。咁所以喺呢個時候，我係可以真係完全冇面咁樣去問人哋都 OK 嘅。係啊係啊，同埋我覺得特別係可能一啲人去到某一個地位啦，即係特別係可能佢已經升到去中層或者係高層嘅主管，咁好多時佢就會覺得啊，佢已經係高層主管啦，咁我做咩仲要問下屬意見啊？即係佢會好多時即使聽到意見，佢都會覺得
佢嘅決定先係最啱嘅。咁但係呢一樣嘢咪就係好多時可能會破壞咗同事之間嘅感情啊，或者其實係令到公司冇辦法係有一個和諧咁去推進去建立一個大家一齊合作嘅文化咯。咁好多時就會係呢啲位，因為自己好相信自己嘅決定，咁就令到自己錯失咗去聽其他人意見嘅機會咯。哦，我都明嘅。不過我有時候會覺得你適時係要保持翻少少面子咧，其實係對自己嘅一種推動力嚟嘅。即係有一啲人咧就係話唔得㗎，我好驚衰㗎，咁所以我要做嗰樣嘢做到最好，即係我要付出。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又係可以幫助到佢可以去到更加高嘅層次嘅喎。咁你就要睇下嗰陣時幾時個面子要攞出嚟，幾時要放低啦。聽意見嘅時候，咪放低面子咯。咁如果你想去維持自己嘅面子啦，人哋對你嘅評價嘅時候，你咪為咗你個面去做好嗰件事咯。有啲人係我唔得㗎，如果嗰件事有我個名寫落去咧，禍咗咧，我真係挖個窿要跳入去㗎。係啊，但係同時間即係有好多人啦，佢其實唔敢去試嘅新嘅嘢，其實亦都係因為自己面子所限。即係好似咧有啲人特別係好經驗好老道嘅，咁可能佢會覺得，哇！如果我試一樣新嘅嘢，一個新嘅方法，可能如果我呢個新嘅方法唔成功嘅話，咁我咪好冇面。咁於是佢可能好多時咧都會好頑固咁樣去覺得就係總之我個方法就係最好嘅。咁所以呢一啲嘢亦都係妨礙咗自己嘅學習或者係個人成長啦。因為好多時佢一路都堅持住自己嘅做法，但係其實佢可能同而家呢個世界已經係脫咗軌，或者係佢就係因為好怕會失敗，咁所以佢就係為咗顧全自己嘅面子，去緊守住自己唯一可以捉到嘅嘢咯。點解唔調翻轉嚟諗呢？就係我去到呢個地位啦，我都肯放低面子、放低身段去試新嘢。咁如果真係和咗，咁咪算咯。但係即係咁反而可以激勵到其他唔同嘅同事啊嘛。例如我有見過一啲例子咧，就係可能同事一路都覺得自己做得好好嘅，咁佢亦都對自己自信心滿滿啦。咁所以當佢收到一啲質疑或者係收到一啲即係客戶嘅回饋之後咧，咁佢就覺得吓，冇可能㗎喎，佢係接受唔到原來大家中間係會有個 gap 喺度啦，即係佢自己覺得做得好好，但係可能人哋未必係咁樣睇噶嘛。咁但係佢第一個反應咧，好多時就係先為自己護航先。咁佢就會解釋係咁不斷解釋，就係話點解我要咁做，點解我要咁做。但係佢冇辦法去轉念咧，去理解點解對方會由嗰個角度出發，而點解佢做嗰樣嘢其實對方係覺得唔係咁好，唔係符合到對方嘅需要。所以我覺得呢個轉念係好緊要嘅，就係唔好聚焦件事喺人哋點睇自己，反而就係諗下其實呢件事個最終目標係啲咩呢？即係我覺得如果聚焦咗喺個最終目標，理解到呢樣嘢唔係一個 personal attack，即係其實冇人係特登要去落你面，或者係特登去話你，然後令自己去即係感受好啲嘅。咁嗰個人就可能會理解咗最終嘅目標之後呢，就可以開放啲嘅心態去接受人哋嘅意見咯。冇錯啦，或者人哋嘅批評啊，可以咁講。冇錯啦，冇錯啦。我上網啦，見到李嘉誠先生啦，曾經講過一句説話嘅。嗱，我唔知係咪佢講啦，但係好多網站都係 call 佢啦。咁佢就話：當一個人肯為賺錢而放低面子嘅時候咧，就代表你懂事。當你能夠用錢嚟賺翻你嘅面子嘅時候咧，就代表你成功。咁再落去啦，就係如果當你能夠用面子就已經賺到錢嘅時候咧，就代表你已經係一個人物啦。係啦，咁我睇完呢一個説話之後，我係幾有感受嘅，心諗咦都係喎，即係其實有好多時面子啦，就係你自己俾自己嘅啫嘛，即係你自己覺得自己需要面，咁但係當你要去為生活奔波啊，你賺錢嘅時候揾食啦，咁你放低你所謂嘅面子，其實反而係會增加咗好多機會啊！即係你反而唔會俾自己框住咗自己。係啦，咁當你去到揾到錢嘅時候啦，咁人哋俾面你啦，即係佢第二句嘅意思就係，當你揾到錢啦，咁人哋俾面你，咁你咪成功咯。咁到你去到最後一個 stage，好似佢咁啦，成哥一行出嚟啊，就已經好多人俾面，係啦，就已經揾到錢啦，即係佢就已經等於錢嘅時候咧，咁我就覺得係真係最極致嘅一個階段咯。係啊，同埋我諗除咗頭先講話即係聽別人意見之外啦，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我發覺好要面嘅人咧，其實係唔容許別人幫佢嘅。即係特別係咧，我當係可能一個人創業咁樣啦。咁如果佢好要面子，即使佢身邊嘅人話啊，不如我介紹啲人俾你識啦，或者可能我幫你係啦，我幫你去即係建立一啲人脈啊，或者係
同你去一啲 event 啦，可能佢因為面子嘅原因咧，佢就會覺得我唔使你幫喎，我自己搞得掂喎，點解你要咁樣講啊？我係咪覺得我能力不足？係啊，佢哋唔知做乜嘢咁樣，即係佢就會無反社限會人格延伸，咁啊。係啦，佢就會無限延伸，就覺得人人都咁做，我就係唔要咁做咯。我覺得只要我默默咁工作嘅話，其實都會有人會賞識我啊咁樣啦。做乜嘢啫？咁但係我就覺得其實呢樣嘢咪就係阻礙咗自己，除咗係如果係特別係創業啦，咁其實我覺得好重要嘅就係真係去依賴你身邊，可以既然有人願意幫你嘅時候，點解係啦？點解你唔去接受人哋伸出嘅橄欖枝咧？咁我覺得呢個就係其中一個都係阻礙咗自己發展嘅原因咯。唔係，同埋有啲人都係即係唔俾人幫啦，就係佢哋會自己做到死為止咯，即係死坐爛坐都揾唔到個方法解決。但係其實可能你打一個電話就已經搞掂啦。佢哋就係唔夠膽，唔夠膽或者係唔肯去做。得㗎啦，我自己搞得掂㗎啦。係啊。跟住喂，大佬啊，其實老實講，你呢個社會呢個市場係由一班人去組成噶嘛，唔係由你去組成噶嘛。咁每個人都有唔同嘅崗位嘅，你一個人可以做晒所有嘢咩？唔會噶嘛。你一個人叻晒咩？又唔會。咁你都要嘗試下同人合作噶嘛。即係你唔好成日諗話，喂咁樣好似欠咗人哋咁樣啊。咁你如果你真係有咁嘅諗法，你覺得人哋幫咗你，咁你想去報答翻人哋，咁你咪諗下辦法點樣報答翻佢咯。你送個果籃又得，係咪先？係啊，個果籃又得，又或者請佢食餐飯都得嘅。又或者如果佢幫你，你咪俾翻報酬佢咯。咁大家都係價值交換啫。係啊。咁我覺得唔好去抹殺自己啲機會咯。係啊。係咯，同埋我知道頭先我哋講好多職場啦，咁我知道你係啦，人生都係嘅。其實人生咧，即係好似話情侶親密關係啦、鬧交啦，或者係屋企人都係好多時就係鬧完交，即係個廣告啊，又係俗語話齋啦，贏咗場交，輸咗頭家，為乜咧？有啲人就係冇啊，就係死要面噶啦，我唔會講對唔住嘅，一定係要對方嚟同我講。阿爸鬧完我一定係阿爸嚟同我講嘅咁樣。男朋友激嬲我，咁我就係即係明明係我衰先嘅，我理虧先嘅，但係我都要佢氹咁樣，咁何必咧？其實即係大家喺呢段關係入邊都係想維繫啫嘛，都係想繼續同對方行落去。同埋咧，我覺得除咗頭先你講話即係嗌交唔肯認錯之外啦，其中一個另外愛面子喺人生關係入邊咧，就係喺情侶身上發生得比較多嘅，就係好在乎人哋點睇呢段關係。即係可能有啲愛面子就係喂，我生日我一定要去邊間酒店邊間餐廳食飯，跟住然後你一定要送乜禮物俾自己。但可能嗰樣嘢其實唔係因為你自己好想要，而係你希望係做完之後有其他人去覺得好羨慕自己，即係其實呢樣嘢都係阻礙咗好多感情關係，因為其實最終喺呢段感情嘅入邊，其實只係得兩個人啫嘛。咁但係如果加入咗咁多其他人嘅視線，然後就一定要係靠其他人嘅 validation 或者係其他人嘅意見先至去維繫呢個感情嘅話，其實係好難維繫，因為一定會有100萬種唔同嘅人去俾意見啦，一啲人就會覺得好好，一啲人覺得唔好。咁但係其實實質上喺呢段關係入邊嘅，其實就係你自己啫嘛。咁所以何必咁介意呢樣嘢咧？最近我睇咗張繼聰一個訪問啊，佢就係話其實如果呢一樣嘢我早啲明白嘅話，我諗我早幾年唔使咁辛苦。就係話好多人話我靠老婆，咁我翻去諗清楚。其實係我真係靠老婆。佢話我係，跟住啲記者就問啦，佢係咪即係放低呢個尊嚴啊？佢話我唔係放低尊嚴啊，而係我了解到明白到件事啊。佢話男人有邊個唔係靠老婆？男人有邊個唔係靠女人咧？你出世嘅時候靠媽咪，係啦，跟住長大咗靠女朋友，再長大係靠老婆。其實有咩所謂啫？即係如果一早明白嘅話，就唔使行咁多冤枉路。跟住謝安琪喺隔離就係係啊，好開心。跟住其實呢一個訪問，即係佢咁樣去有少少自嘲嘅意味啦，同埋我覺得佢都係真係即係睇快咗件事。嗱，你諗下佢呢一個訪問，佢又爆喎講啲嘢，觀眾又開心，謝安琪老婆又開心，跟住記者又開心，即係咁多個方面佢都係贏晒嘅。同埋其實咁樣反而顯得佢好大方，因為咧好多時咧就係俾人話啦，當喂你成日靠你老婆喎咁樣，咁佢即刻話唔係啊，我冇靠佢，咁即係反而俾人覺得哇你咁小家嘅，即係你連呢一啲咁樣嘅嘢都接受唔到，咁所以其實佢咁樣反而係好大方咯，令人覺得佢嘅氣量好大。唔係咁，其實都係
即係老土講句啦，男人成功嘅男人背後都有一個女人去支持嘅。咁我覺得嗰個支持唔係話係金錢上面之 whatever 啦，而係你翻到屋企有一個避風港，大家係即係老婆俾到情緒價值你。其實某程度上你都係靠老婆啊。如果你喺出邊搏殺完之後翻到屋企冇老婆嘅嗰碗暖湯嘅話，可能你都好難堪嘅，即係個人生都咁。所以不如大方咁承認咗佢啊，係靠老婆。係啊，同埋我諗有其他好多關於面子嘅嘢咧，其實就好關乎呢個社會俾你嘅標準啦。上次中產嗰集講嘅係啦，中產有講到啦，即係可能啲人會覺得哇，你做到呢個職位嘅話，你肯定係住緊豪宅啊，或者可能你起碼都要揸車出入啦，乜你仲搭地鐵啊？即係呢啲其實亦都係絆腳石，就係哇，咁係咪我要因為其他人咁樣講而所以我每一日都一定要哇豪車出入啊，或者係我搭飛機一定要買 business class 咧？即係其實我覺得呢啲嘢係人哋唔係過緊你嘅人生啊嘛。即係其實如果你要用去超出咗自己嘅負擔範圍，然後去令到自己嘅人生望落好精彩嘅話，其實都係非常之可悲嘅。即係最終其實承受嘅結果都係自己咯。係啊，即係你明明係儲緊錢，可能有一啲目標想做嘅，可能想買樓，又或者可能想去 start 自己 business， 就係因為隔離嘅陳師奶講兩句就，哎呀，你做呢份工啊冇架靚車出入啊，邊度得㗎？跟住你又走咗去聽佢講，就咬緊牙關咁樣就去。咁其實明明你可以儲嚿錢，你可以令到自己好鬆動㗎嘛，你可以令到自己人生好 chill咁去過㗎嘛。咁點解要俾別人嘅枷鎖、別人嘅概念、觀念而去限制你咧？即係呢個上次我哋中產嗰集講咗，但我覺得我哋都要喺呢一集再講多一次。其實呢個社會俾你嘅框架，你可以去理解，但係你未必一定要去跟。最緊要係你要知道自己想要乜。嗱，當然啦，可能有觀眾又話，其實我唔係好知自己想要乜嘅，咁你就揾啦。咁你就要去了解自己究竟最底層嘅嘢係咩啦。咁你可以透過好多方法嘅。咁如果你啲方法我哋可以遲啲開一集再講。咁但係你唔需要俾嗰樣嘢框住自己。同埋都唔單止係物質上嘅嘢嘅，其實可能係人生階段嘅嘢都係嘅。即係正如好似有好多女士，可能佢唔係好敢追隨自己心，即係可能佢好想做嘢嘅，好想工作嘅，但係可能因為身邊又係阿黃師奶咁樣又話嚇，你而家仲未生小朋友啊？喂，其實咧女人咧梗係有頭家最緊要啦，即係你都要結婚㗎啦咁。即係可能佢聽完呢啲嘢之後又覺得係喎，其實係咪我係咪唔應該咁努力工作咧？係咪我應該要揾個人嫁咗佢就算咧？即係其實我發現仲有好多人係會俾呢啲價值觀去綁架。我唔係話唔可以有自己屋企，即係我覺得當然每個人想追求嘅嘢都唔一樣，但係我就覺得有時真的而且確就係因為身邊嘅人喺呢個年紀做咗嗰樣嘢，就會覺得啊自己係咪都需要去做，但係可能就會忽略咗其實自己真正想做、想追求嘅嘢係啲咩呢？咁所以我覺得要聆聽自己嘅內心，就係唔好因為外來會影響你自己面子嘅嘢，然後就去選擇放棄一啲本身你想追求嘅嘢咯。係啊，同埋你問心咯，究竟面子係咪真係咁重要咧？即係最後你 fulfill 咗人哋嘅期望咯，係啦，即係你 fulfill 咗人哋對自己嘅期望，但係其實嗰樣嘢係咪你覺得自己最開心、最舒服咧？即係呢個你要問自己咯。係咯，今集差唔多啦。係啊，今集差唔多啦。係咯，所以我覺得大家就如果關於面子上面嘅嘢，即係有啲任何心得想分享嘅，都可以同我哋講啦。咁我都最後奉勸大家就係面子呢啲嘢就係不需死撐嘅，係啦。如果銀紙同面子咧，我自己揀，我覺得銀紙重要。係，冇錯，我都實際啲啊嘛。係啊，好啦，下集見啦，拜拜。